呢啲新鮮嘅游水海鮮、八蜆同埋青口，全部咧都唔係斷斤稱，你想食幾多咪直接撈幾多咯。呢啲一碟碟嘅手切鮮牛肉，你睇中咗呢幾碟就咁攞去得噶啦。咦，仲係用滾水嚟煮杯麵，好似悶咗啲咁。如果你想食一餐價錢平，分分鐘咧可以食到翻本嘅牛肉海鮮放題，就要跟我一齊出發啦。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嚟到東門呢邊揾食啦。咁啊，東門咧其實大家都好熟噶啦，我唔需要再講噶啦。其實呢，呢間餐廳咧就喺我後面呢間 Adidas 樓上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由地鐵站開始，慢慢行上去餐廳啦。由羅湖去老街站，相信咧大家都熟到唔使點介紹噶啦。咁喺老街站嘅 F 出口上翻地面之後，向前行多幾步咧，就會見到啱啱我講過嘅 Adidas 噶啦。再行前少少就嚟到中海商城。咁今次我哋食嘅就係呢個2個鐘任食，午市收費129.9嘅牛肉火鍋自助餐。咁如果你晚市嚟嘅話，都係加多10蚊，去到139.9就有得食噶啦。不過呢，大家就要留意翻啦。如果你係一個人嚟嘅話，餐廳係會額外收多38蚊嘅火鍋費用嘅。咁入咗商場之後，就可以沿扶手電梯上2樓，轉個彎就嚟到今日食飯嘅譚三娘鮮切牛肉自助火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揾咗個位坐低啦。咁頭先入嚟呢個位嗰陣時咧，我係見到咧出邊咧係有好多嘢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真啲，出邊有啲咩食啦。嗱，咁啊呢度咧最主打嘅咧就係一個鮮牛肉啊。咁我哋睇下咧呢個鮮牛肉有啲咩食啊。咁咧佢係會有啲吊龍啦、匙餅啦、五花件啦，同埋呢一個胸口油。咁我而家望落咧都切得齊齊整整咁樣啦。嗱，咁你唔好睇佢得幾塊咁樣咧，好似唔夠食咁樣喎。咁其實你諗翻，而家咧你係自助餐嚟嘅，係任攞嘅。嗱，呢度啲現切牛肉基本上咧，你每攞走一碟，店員咧就會即時補翻一碟落去，可以話就真係源源不絕咁供應啦。而側邊呢個櫃，你就唔好以為好似 food court 嗰啲擺設嚟，其實咧呢啲係真嘅肉嚟，上面嘅肥牛啦、豬五花同埋羊肉個擺法咧就的確係幾有心機嘅。咁跟住落嚟就係呢個就凍肉區啦。咁啊凍肉區有啲咩嘢咧？咁啊有啲豬腦啦、午餐肉啦，同埋魷魚啊、蟹柳啊呢啲都有嘅。咁啊再過啲咧就係有呢個，哇正喎！唔知大家食唔食啊？牛蛙其實佢就唔係田雞嚟嘅，佢係比田雞嘅肉更加實嘅。咁啊真係打邊爐，咁啊攞一個翻去試下。咁啊跟住仲有啲黃骨魚啊、基圍蝦啊咁啊之類嘅嘢啦。咁啊其他魚丸啊呢啲嘢咧，咁咧就平時打邊爐都會見唔少噶啦。咁啊跟住咧後面就係一啲蔬菜類啦。嗱，咁喺呢個凍櫃對面咧就有一個叫做水果區啊。咁咧你可以咧揾店員咧係幫你炸水果啦。青瓜原來都可以炸呢一個水果嘅咩？青瓜是不是可以炸㗎？是啊，可以。哦，可唔可以炸一個試試看啊？謝謝。我啲廣普係咁上下啦，即係聽得明 OK 啦，係咪先？話咁快就炸完啦，睇下咩味先。係啊，好似去咗森林咁啊，真係冇乜味，好似啲菜味咁嘅嘢。不過都 OK 嘅喎，即係講真，如果你去打邊爐嘅話咧，真係飲呢杯嘢真係好下火嘅喎。不過你要接受到佢其實係冇甜味冇性啦嚇。咁啊，跟住呢度就有啲啱啱姐姐切出嚟嘅水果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酸奶啊，咁酸奶咧就可以俾你溝一啲奇異果啊、西瓜芒果啊、火龍果都有，係啦，咁啊撈埋咁樣，跟住咧就撈啲酸奶落去嘅。咁啊呢個咧就等我哋打完邊爐先再食，係啦。咁呢邊都有啲果凍啊，呢啲甜品，同埋有少少蛋糕仔啊呢啲咁嘅嘢咧，都係轉個頭先，我哋臨尾先再食。好啦，咁喺熟食區呢邊咧就呢個叫芝士榴蓮啦。咁呢度嘅芝士榴蓮咧其實係任攞任食嘅，同埋咧呢度嘅芝士榴蓮咧喺對面呢個焗爐嗰度咧即場係焗出嚟嘅。不過我聽聞咧，其實我上網睇咧話呢啲芝士榴蓮咧好搶手嘅。當你食到尾嗰陣時，一出咧你就好記得攞啦。跟住仲有啲蛋撻啦，同埋炸魚蛋啊、炸魚條啊，同埋炸雞喺度啊。呢個兜係啲咩嚟嘅咧？睇下先。哦，原來係啲蠔啊，同埋呢個黃貝啊。都好似幾好食咁樣喎。黃貝講真咧，就真係細咗少少嘅。咁喺呢個甜品櫃對面咧，就有個雪糕櫃啊。呢個櫃裏面咧都有成10款雪糕咁多嘅。望落咧就好似好多種味啦。咁隔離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涼菜區。咁啊涼菜區咧咁就係有正喎，有啲魚皮啊、木耳啊之類咁嘅嘢啊。呢度咧就比較特別啦。呢度咧你見到咧佢係有一個叫做紅燒牛肉麵啊。咁啊呢個杯麵咧原來係一個神奇嘅食法嘅。
再過少少呢，就有個燉湯，咁燉湯都望落都好似好足料咁啊，好似即係顏色呢就幾濃郁下啦，味道就唔知，轉個頭再試下。好啊，跟住呢啲咁樣嘅台灣腸呢啲就唔講咁多啦嚇。跟住呢邊呢，就有啲熟食啊，有鳳爪啊，有啲牛腩啦，同埋有一個豬腩片嚟嘅呢個。呢一邊呢，咁咧就會見到有一個醬料區啦。食牛肉嘅話呢，我就最建議你就一定係沙茶醬啦。咁其他嗰啲咩辣嘢啊，嗰啲咁嘅嘢呢，咁你哋就自己撈自己調啦。到最後呢，呢一度先正啊！呢一度呢，就係呢一個海鮮區啊。不如呢個海鮮區，不如我撈出嚟睇下啦嚇。呢度有啲白貝啊。咁其實呢，我唔知其實佢係咪寫錯白貝呢？以我認知應該唔係咁嘅。我覺得呢啲應該係番薯貝之類咁嘅嘢嚟嘅。咁啊，跟住呢，仲有啲糯米貝啦，望落好似幾靚啊，冇乜點開口嘅。我覺得呢，可以食到去盡，食到去翻本嘅話呢，應該係食呢啲貝啊，就應該食得多啲咧，就會翻到本㗎。跟住呢啲先係白貝嚟㗎嘛。咁啊，呢度有啲蝦啦，一次過呢，其實撈唔到好多出嚟。哇！真係扎扎跳喎，不過佢跳翻落去嚇。咁啊蝦咧就一定要攞翻去嘅，因為咧越攞得多咧，咁啊越翻到本嘅。咁啊對面咧就有哥哥仔咧喺度煎緊嘢啊。咁呢度嘅鐵板燒，除咗你而家見到嘅煎牛羊肉串之外，亦都有煎豆腐啊、煎蝦同埋魷魚可以選擇。咁成個 feel 咧就好似將樓下東門嘅美食全部帶晒上樓一樣啦。呢度嘅飲品好似係汽水啊、啤酒啊，全部都係任攞任飲嘅。不過呢，如果你係未成年嘅話，就千祈唔好飲酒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成枱嘢食呢，咁啊知呢一餐呢應該都食得應該會幾豐盛嘅。不過呢，大家就要留意翻啦。咁雖然呢度係自助餐啦，咁但係呢喺出邊都貼咗呢要珍惜食物嘅。我哋呢係要食得晒先好拎，寧願呢係唔夠食，慢慢再出去拎，都唔好話攞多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嗌咗個鴛鴦湯底啊。咁呢其實呢度呢係有7款湯底俾你揀嘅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揀咗個潮汕鍋底啦。咁同埋呢，食得呢個咁成都火鍋呢，點少得呢一個經典辣湯呢？係咪？就試下呢，睇下呢個紅湯究竟有幾辣啦。不過呢，打邊爐之前呢，我哋就試咗呢一個榴蓮先。咁呢個芝士榴蓮呢，其實呢，佢真係用榴蓮嚟做嘅，咁所以食落呢，佢係真係好重榴蓮味嘅。咁但係呢，佢上面嘅芝士呢，亦都唔會話冚過下面嗰啲榴蓮嘅。我覺得個比例都啱啱好，食落係就真係幾好食嘅。咁我覺得呢，嚟到呢，你如果佢一上嘅話呢，你第一件事你一定要攞咗佢先，因為呢，轉頭呢，呢個芝士榴蓮就好快會俾人攞咗噶啦。咁食完個芝士榴蓮之後呢，個湯都滾起㗎咯喎。咁我哋第一件事食咩呢？我哋就唔食牛肉住，我哋食咗啲海鮮先。點解呢？因為我上個星期呢去咗汕頭嗰邊呢食嗰個泡泡蜆啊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想呢利用呢一個潮汕湯底呢，係做一個海鮮湯出嚟。最緊要係咩呢？最緊要呢就一定要去落多啲貝啊。咁呢就係落多啲白貝啊。因為白蜆呢，佢本身呢已經係好夠味嘅。咁啊個湯底呢，就應該出到嚟就會好鮮嘅。咁呢度啲蜆咧食嘅時候咧都係脹卜卜，都幾厚肉。我其實咧都食咗佢大概10粒到啦。咁我暫時嚟講咧都未發現佢有沙嘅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咧呢度嘅蜆咧其實都幾重海水味嘅。咁食完貝殼類之後咧，我哋就試埋啲蝦啦。咁頭先咧你見到咧我撈呢啲蝦上嚟嗰陣時，呢啲蝦都係扎扎跳嘅。食嘅時候咧，佢嘅味道咧都係正正常常嘅一般鮮蝦嘅味道啦。同埋佢肉質咧咬落去嘅時候咧都係有少少爽啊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食晒個蝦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食牛肉啦。咁啊，你想食啲咩先啊？吊龍啦，吊龍係嘛？好，就吊龍。咁吊龍呢，就即係牛背脊上面嘅一條長肉，佢肉厚得嚟，仲會帶翻少少嘅脂肪。咁餐廳建議呢，灼6至8秒鐘就食得噶啦。咁呢度嘅吊龍肉呢，其實佢裡面呢有啲脂肪呢係咁夾雜住，咁但係食嘅時候呢，我就覺得佢都唔算係太油膩嘅。但係呢，唔知係咪我灼得耐咗少少啦，我就覺得呢，比預期中呢就好似硬咗啲啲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將呢啲胸標肉跟餐廳指示灼6秒鐘，又睇下出到嚟會係點啦。咁胸標肉指嘅其實即係靠近牛前腿嘅一塊牛胸肉。咁今次我哋跟建議灼咗6秒鐘之後，同頭先嘅吊龍比較，出到嚟個口感的確係會比較腍。而佢嘅牛味相對上呢都會比較濃，但係食嗰陣就唔覺得係好油膩嘅。咁我頭先呢就將呢個雪花呢係放落呢一個嘅紅湯裡面啦。啲牛肉淥完出嚟之後呢，其實一撈上嚟呢係見到呢個湯底裡面呢係有好多花椒啊，同埋呢個辣椒嗰啲咁嘅嘢嘅。食嘅時候呢，就講真係幾辣嘅。食唔到辣嘅呢，就唔好試啊！我今次都係搏一鋪嘅，即係睇下搏佢唔辣啊嘛。點知都係好辣嘅。咁可能呢頭先我哋將呢啲咁嘅雪花同樣都係灼咗6秒到啦。咁出到嚟呢，我覺得暫時嚟講呢係食過嘅牛肉之中呢，係個肉質係算係最腍嗰隻嚟嘅。咁我哋就再試埋其他啦。咁匙餅呢，
就係牛腿同埋牛腹之間嘅一塊肉，因為佢嘅脂肪唔多，如果灼嘅時間控制得好嘅話，出到嚟嘅口感可以話嫩得嚟呢，仲唔會有渣嘅。嗱，今次咧呢個胸口油咧，我覺得就真係好有滿足感嘅，因為咧餐廳嘅指示咧就話最多咧就唔可以灼超過2分鐘嘅，但係我呢一次咧就灼咗都係10秒到嘅啫，出到嚟咧個口感咧係非常之爽，同埋咧食嘅時候咧係有一陣奶油味喺度啊。咁因為啲胸口油咧餐廳就切得比較薄啦，咁所以咧我相信咧灼2分鐘咧係一定唔得嘅，所以咧10秒咧就非常之 OK 啦。咁跟住咧，頭先咧喺出邊圓形嗰啲一碟碟嗰啲豬五花啦、羊肉啦，同埋呢一個肥牛咧，喺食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佢個肉質都係軟軟腍腍咁啦，就唔會話一食啊話化晒啊爛晒嗰啲咁樣嘅。但係咧，你食嘅時候咧，就最好咧就點翻其他醬料啊，好似我頭先有同大家講過嘅沙茶醬啦，又或者係辣椒豉油啊。咁點完呢啲醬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出到嚟嘅味道咧就會更加惹味啦。好啦，咁啊食晒所有嘅海鮮同埋肉類之後咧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出去攞甜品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撈個酸奶啦。咁啊，睇下先有啲咩咧？芒果嗱，我哋不如乜都試下啦。呢啲咁嘅珍珠唔知係咩咧，但係真係好似珍珠喎，完全唔係話嗰啲咩西米咁樣，真係珍珠嚟嘅。好啊，咁啊少少火龍果啦，西瓜試唔試埋啊？試咯，好啊。我試少少啦。好，咁啊，奇異果都試埋啦。咁啊，不如試下藍莓啦嚇，藍色嘅汁我未食過喎嚇，睇下咩味㗎啦。好少見到有藍色嘅汁。好，咁我呢個咧就攞翻去試下啦。咁咧跟住咧就試埋呢個杯麵啦，因為咧呢個杯麵呢一個食法咧，我真係第一次試下睇下掂唔掂啦。嗱咁啊，裡面嗰啲味精咧就唔要啦，今次，因為咧試下呢個湯。咁呢個湯咧，哎呀，哇，好正咁喎！嗱，佢真係有紅蘿蔔啦，同埋一啲牛肉喺度嘅。好，就試下呢個湯。喂，呢度有嚿牛筋都，哇，真係放埋落去啦。哇，好重料喎！重啊！一個得啦，呢個唔好嘥嘢啊。係啦，咁啊，好，咁啊，你啊整多個係嘛？咁啊呢個雜果酸奶咧，我哋啱啱咧係淋咗一個叫藍莓汁上去嘅。咁啊呢個藍莓汁食嘅時候咧，就唔算係好酸啊，亦都唔算係好甜嘅味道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夾埋下面啲生果甜甜地咧，我就覺得咧食完個火鍋食呢一個下一下火都 OK 㗎。喂，呢個食法咧真係我覺得真係幾得意下喎。嗱，佢個湯咧係辣辣地嘅，即係其實你見到佢上面咧其實係好多紅油啊。食咗2啖之後咧，基本上你都見到其實我都有少少流汗啊。嗱，咁啊因為咁樣食杯麵咧，我都係第一次嘅，所以咧我覺得真係好得意，好好食。咁但係咧你攞嘅時候咧，你最緊要咧就攞多啲牛肉啊，因為咧呢次咧呢個麵咧係一個真正嘅牛肉啊，絕對咧就唔係話嗰啲咁嘅湯包嗰啲咁嘅碎牛嗰啲咁嘅嘢嘅嚇。呢個麵真係神奇得意。咁今餐以每位收費129.9嚟計，喺2個鐘裏面就可以食到過百款嘅食物，可以話係對得住呢個價錢噶啦。咁兼且呢度好近地鐵站，如果你離開老街依邊，不妨呢又可以上嚟試下，又睇睇你可唔可以食到翻本啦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